等埋咗有時有靚狗同 OK 呢場咧，真係好多嗰啲我以為食唔出，但係其實最後尾都食到嘅糊，睇落去啦。好，打一隻9萬先。耶！又摸翻隻9萬。好，咁打埋隻9萬，好多卡窿。摸隻卡窿5萬，咁而家入隻嘅糊。砰砰砰砰砰！選叫環節啊！我選3筒啦，而家叫糊。地上面啲筒子都唔係好多。咦，揀啱咗啊 ！OK， 11隻馬㗎吓。第二鋪，我呢鋪鏡頭啲污糟，打隻北先啦，好耐冇聲打鼻嘅。起手牌都幾整齊。哦，摸對中啊，打隻3萬啦。咁而家碰過入個叫糊喎。好，打隻7筒。好，咁而家叫糊啦，一個對碰。咪住，唔碰啦，下隻先啦。哦，點知同一 round 上加出，咁我碰唔到啊。咁而家就食一隻5筒咯。5筒有得碰嘅話就睇下放飛咩。5筒都唔知出唔出到嚟俾我碰添啊！哇！5筒啊，贏啊贏啊 ！OK， 都係11隻馬㗎吓。第3鋪，第一隻打6索，即係咩啊？唉，摸個後對6索。好，摸隻靚4筒。打4索啦。唔點入牌。哇！啲5索。7筒都降咗，9筒冇得碰咩？3隻鼻鰻魚暈啊！咁啊，拆個2、4萬。摸隻5萬，咁我打個6索啦。8萬係韞住摸，冇得碰真係好痛苦啊！下家碰到咁我都未掉糊。
咁嘅關頭叫糊。唉，我打6索啦。我感覺有得摸9筒。誒，點知係我嘅靚7索啊！